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係教大家點樣調節自己嘅姿勢啦，更加有效運用到我哋嘅腹力去配合每一個運動動作嘅。咁首先好簡單啦，我哋咧第一步法就係要去練到我哋個盤骨嘅喐動啊。咁所以咧好多時我哋都會做一個橋式啦，就係捲上去，係咪？今日咧我想教得仔細少少嘅就係好多時咧我哋個腰椎咧都會升起咗，有個窿窿啊，係咪？咁我哋點樣可以將佢黐到貼晒喺個地下？其實就係運用我哋肋骨啦，向下沉翻落去。但係淨係上面咧，我哋個呼吸太淺層嘅時候咧，好似落唔到好多啊，就依然仲有少少空隙。咁但係就要運用埋我哋個下盤咯，將我哋個盤骨少少兜起嘅狀態。其實你就會發覺咧，成條腰椎就可以黐晒喺個地度，而呢個時間我哋都會感覺到我哋個腹力啊。好，咁我哋吸氣，嘗試一次啦，吸氣，呼氣。當我哋咧收晒喺下面嘅時候，我哋試下加多一個動作，將我哋個盤骨慢慢兜起。咁其實淨係咁多就得噶啦，唔使升晒噶，淨係嗰個 pat pat 升起，再慢慢落翻嚟。好，吸氣，呼氣。其實咧，你會感覺到下腹啦同腹直肌咧都會有感覺嘅。有好多時咧，我哋都會覺得淨係要收個下腹好難，就係因為我哋唔識得運用我哋點樣喐我哋個盤骨啦，喐到我哋嘅下腹啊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可以先練習呢一個動作。好，吸氣，呼。咁我哋咧發覺會慢慢越呼越深層嘅。好，嚟多一次咯，吸氣，呼。好，咁咧我哋喐咗個下腹咯，而家我哋就試下喐我哋嗰個上腹肋骨呢一個位置。咁咧平時我哋都會成日做捲腹噶嘛，今次我哋咧將我哋個手放喺我哋後尾枕嘅位置，盡量將我哋嘅手踭打開，然之後沉低我哋嘅下巴，將我哋嘅頭慢慢升起，手咧我哋只係傍一傍住我哋個後尾枕啦，等我哋條頸冇咁攰，因為始終咧未識得用腹力嘅話咧，要下下抽起條頸咧，的而且確係有啲吃力嘅。咁我哋升高咗之後，就要留意我哋嘅腰椎，某程度上啦，我哋都已經可以貼到地下嘅啦，爭少少都唔緊要。但係咧，我就想你呢一個時間啦，當我哋捲起有嘢傍住嘅時候，試下運用我哋個呼吸，吸氣，呼氣。當我哋落去嘅時候，唔淨止我哋個上腹要抽起，其實我哋下腹都會收緊，夾住咗我哋個 pat pat，下腹收緊。好，吸氣，呢個已經係放鬆嘅狀態噶啦。好，呼氣。咁盡量咧有幾深，呼到幾深。好，吸氣，呼氣。咁你越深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發覺咧，你係一層一層咁樣落去噶啦。好，咁我哋咧每一個動作啦，都係大概做8至10下為止一組啦。可以嘅話咧，每次就係做3至5組。好，跟住然之後咧，下一個動作我哋就係做平板支撐。咁好多時咧，我哋嘅平板支撐咧，都會係我哋個背部先開始可能縮咗入去啦，縮埋條頸啦，要起我哋條腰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先要調節翻我哋整體嘅姿勢，將我哋膊頭推翻直，hold 翻平。咁同埋啦，收翻我哋個腹啦。咁呢個動作，我覺得大家都要先練習嘅。將我哋手伸直嘅時候，將我哋個心口向前推。向上推，同時我哋個頭啦，好似有嘢去拉長咗，拉緊上去一樣，就唔好縮埋，同埋唔好突咗個頭出嚟，係啦，保持一個直線。
咁有需要咧，其實可以自己拍片啦，去睇翻成個動作嘅。如果屋企冇鏡，咁可以調節翻啦，一步一步掌握翻做得正確呢一個動作。咁嚟到 Fit Club 啦，亦都可以係望鏡咁樣去做咯，又或者揾教練望下啦，係咪？好，跟住然之後咧，當我哋大概做咗10下上上落落嘅動作啦，然之後我哋留意埋我哋個腰椎，唔好翹起。我哋咧盡量都係將佢鋪平嘅。不過我哋今日咧做一個曲手平板，我哋練習完就可以將我哋成個前臂放喺地下。咁留意翻啦，膊頭同手踭係要成直線嘅。如果咁樣係發唔到力嘅 ，OK？ 咁亦都唔好傾得太前啦。當我哋雙手全部放晒喺地下之後，好，第一個步驟就係先將我哋個膊頭推翻直，係啦，我哋眼睛望住前面啦，一望下面其實就會捲起噶啦。咁大家都好中意望住自己隻腳嘅。好，但係我哋記住係望翻地下，望翻瑜伽席。好，然之後咧收腹，將我哋成個背部推翻直線，先至再將一隻腳伸直。呢一個係 ready 動作，一陣間我哋做完一組嘅時候，我哋都係呢一個休息嘅動作嚟嘅。好，而家我哋咧吸氣預備，收腹。好，盡量咧將我哋個人拉長。拉平，收腹，夾實 pat pat，調整翻我哋成個背部。好，落嚟休息。好，跟住再做下一組伸直，拉長晒我哋成個人。我哋個腳踭啦，可以坐低少少，但係就唔好趌高咯。跟住然之後可以水平線嘅。好，落嚟休息。好，跟住然之後再嚟咯，伸直翻我哋隻腳，收腹。咁我哋盡量呢個人咧係可以推直嘅，拉長，就唔好升咁高個 pat pat 啦，因為倒豎蔥咧好容易暈噶。係啦，咁我哋咧係收翻直我哋成個人就可以噶啦。好，就係呢3個動作，大家記得堅持每一日練習啦。當我哋咧做得好呢一啲運動動作之後咧，其實你就可以一步一步加強難度，咁我哋就會越嚟越 fit 噶啦。好，記住今個星期一齊加油啦，拜拜。